如果你遇到有煞氣嗰陣時候，你嚟立碑都係唔得㗎。所以立碑唔一定喺落開葬100日啦嚇，有啲人講啊。但係通常我會係睇嗰個日子啦、方向啦。如果冇煞嘅，幾時立都得。而家係我哋所講落葬睇咗日子，唔好講幾時啦。立碑我哋可以揀日子，可能1年後。咁啱你呢個山立碑嗰日係有煞氣，咁個碑我咪唔愛立咯。即係咁樣拜，係啊，你可以唔愛做住先㗎嘛，1年啫嘛，明年咪做咯。但今年可以做啦，因為今年東邊冇問題嘛。OK， 今年係坐北向南就有煞啫。咁樣如果坐北向南落開葬，咁就唔做得㗎啦。咁嘅意思。其實風水係要等個時間嚟，唔可以講而家我調快時間嘅。時間唔到，風水都係唔到嘅，係佢嚟嗰陣時咪有氣咯。